Hello，大家好啊！呢集嚟同大家講翻就係關於個戰鬥嘅科技啦，同埋亦都再講埋就係個希望市集啦。咁我一路都好強調，其實係成個活動咧，其實希望市集同埋呢排佢彈咗出嚟嘅嗰個大師的典藏咧，其實係佢整體嚟講，佢啲嘢係傻啲嘅，所以你唔急住升嗰啲咧，你係寧願等呢啲出嚟先至好去升級咯，係咯。咁呢個亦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啦，同埋你俾緊同一個價錢，但係你買到係你常規接近係3倍嘅嘢，係啦。咁你常規都係講緊12,000經驗值啫嘛。咁而家佢係4萬，咁你12,000同4萬已經係相差咗2點幾倍嘅，係咯。咁大師的典藏亦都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啦，即係你唔急住升裝備係可以攞嚟儲啦，係咯。同埋你要試，因為佢升嗰個領主裝備係有個坡突嘅，就係佢去到後期咧，佢需要嘅嗰個設計手稿係越嚟越多啦。咁你冇設計手稿多，設計手稿咧你都係升唔到，所以呢樣嘢你亦都係要去團啦。咁大家亦都見得到我係有800幾個啦。咁我係呢段時間我係一定係 hold 住佢有活動先嚟團貨，冇嘅我唔撚搞。因為我一路都講嘅領主裝備，我係最後期我先會追，我唔需要同佢急嘅，因為我哋有一個月時間 ready 啊嘛，係足夠時間俾我哋準備啦。咁希望市集呢一度亦都係英雄零件，唔係英雄裝備箱同埋個經驗值呢個係你英雄裝備上得最快嘅。咁你俾我揀，定係揀嗰個領主裝備？定係揀錘仔定係揀黃金咧？其實你俾我選擇去取捨嘅話咧，我係會揀英雄裝備，因為英雄裝備佢材料個個禮拜都真係最撚少啊！呢個係一個抉擇，同埋佢亦都係最重要啦，係咯。咁你話其他就唔係好建議買咯，除非你話每週特惠嗰啲另計啦。你週卡、月卡嗰啲基本上都係一個叫做必需品嚟嘅。咁你常規就一般人就唔係重型嘅話，你唔係急嘅就冇必要去做呢樣嘢咯，係咯。咁同埋咧，亦都想去講翻咧，就係關於你計到數嘅英雄咧，其實你玩到3隻英雄滿級啦，你鍛造20再加到去全部100級咧，其實一隻英雄大家睇排行榜咧就會睇得到噶啦。英雄佢滿級係會有個上限嘅。你所有裝備鍛造到滿級咧，其實大家亦都見得到啦，就18.81 M 啦，係咯。咁你大家見得到，喂，成條數都齊輯輯嘅啫嘛。咁呢度去到你滿級之後咧，你冇得增長嘅。咁我一路都講，你係好無奈嘅。當你想要增長嘅時候咧，你只可以就係透過寵物啦。因為我一路都講，我今日洗過寵物嘅，我亦都係洗撚到一殼眼淚啦。咁我今日就將隻獅子都洗練去到3.6 M 啦。嗰陣時我記得洗嘅時候344啦，咁而家係366啦。咁而家就已經係全部都上晒神話，呢隻獅子上咗神話嘅。咁再洗咧，你係好困難嘅，唔係講笑，真係你隻寵物傳說都好難洗啦。你再洗到上神話咧，我諗你屌你老味你1000萬鑽石都唔撚夠你燒，我可以肯定呢度再洗多1000萬鑽石咧，你都未滿級，我可以好肯定話俾大家知。因為呢個係講緊我今日洗咗2000幾個洗煉石，佢先至加到大概22萬啦。隻紅嗰陣時係又係344嘅，佢就洗到347。呢度頭啖尾加咗大概係3萬啦，3萬再加22，即係27萬。你2000個洗煉石先至係加到27萬嘅嗰個實力啦。咁呢個亦都係好鉗嘅，亦都係相對嚟講比較容易令到你燒好撚多錢啦。但係你係攞唔到一個好實際嘅數據啦。咁通常寵物亦都係
你有多餘資源先至去搞佢咯。你冇嘅就唔好搞。因為我好多隻寵物都有啲係去到神話噶啦，係咯，最基本都傳說噶啦，大家見得到。我隻牛啊，隻豹啊，已經係使撚到去神話界嘅嗰個臨界點。咁其實你問我，你俾我揀去洗嘅，我只會揀一啲喂傳說會容易洗啲喎，咁我只會係洗咗一啲傳說方面嘅嗰個寵物咯。咁其實你洗高級低級其實係冇撚分別嘅。首先第一樣嘢大家要搞清楚。你洗高級都係咁樣加啦，低級亦都係咁樣加啦。其實你成條屬性都係照加翻上去啫，所以大家唔需要去介懷。喂，屌隻寵物好撚低級喎，點點喎？冇關係嘅。其實你最緊要係要拉個屬性啦，因為好多人對寵物呢一 part 亦都係了解得唔係好清楚啦。因為喺個移民群組亦都係好多人會問起就係喂攞寵物你唔課金玩家係會攞邊隻咧？咁呢一個亦都係存在一個技術性嘅技巧嘅問題嘅，咁我一路都講嘅，你課金原課金都好，咁你其實關鍵在於你係要攞佢嘅獎賞啊嘛，大家要記住，唔好講話你哋，咁我哋即係我自己嘅出發點，我係要攞佢嘅嗰個屬性啦，隻鹿同埋隻熊，佢對於我哋打戰役嚟講係好緊要嘅。咁啲牛對於我哋嚟講，你哋咁樣課金法其實係幫助唔大㗎。你攞14M 嘅麵包其實有冇幫助咧？其實對於我哋嚟講係皮毛嚟嘅啫。咁所以變咗你唔課金嗰班玩家其實係應該點樣攞寵物咧？點樣優先去升級咧？就隻牛要拉滿級咧，因為個冷卻時間係15個鐘啦。你15個鐘又可以再撳一次掣，再去攞一次資源啦，就一下子嘅啫。咁仲有隻獅子啦，因為佢升到最高級別咧就係 level 8，level 8嘅時候咧，你係可以隔23個鐘攞一次獎賞啦。咁我曾經亦都試過撳撚完個掣之後咧，就攞10嚿黃金㗎。寶石頭子亦都係試過攞最高峰，好似6張啊試過。寶石手冊啊、錘仔呢啲全部重要嘢佢都俾到你。咁所以你一定係要將隻獅子可以的話，將資源掹到佢升到最高級，因為佢俾到一啲叫做你唔課金亦都可以攞得到最重要嘅一樣嘢啦。同埋你想佢解鎖時間，你一定係要將佢級數升到好高啦。即係譬如話好似我咁樣，我8級咧我就23個鐘頭一次嘅啦，即係隔日咯。我每日都攞一次獎賞啦。咁呢個亦都係講緊你唔課金玩家要知嘅嗰個叫做策略技巧啦。咁好啦，第二重要就係隻牛啦，隻牛亦都係比較緊要嘅，對於一啲唔課金嘅，你哋升級係亦都會遇到問題，材料唔夠啦。咁你隻牛拉就快啲。咁你14M 木材麵包就緊焗噶啦，係咪先？每日即係好似你15個鐘嘅話，就其實你30個鐘就可以攞2次啦，即係2日時間之內就攞到2次啦。咁所以就變咗呢樣嘢亦都係數嘅。咁第三係邊隻咧？第三就係隻豹啦。咁隻豹我升到7級咧，咁其實佢係冷卻時間佢同隻獅子一樣，都係23個鐘啦。佢係俾到500經驗值嘅嗰個寵物口糧俾你嘅。嗱，呢樣嘢有冇幫助咧？其實你一個月佢俾到大概係15,000經驗值啦。15,000經驗值喺我嘅角度係有好過冇咯，係咯。咁你要升嘅就係升呢3隻咯。咁你其他嗰啲就唔係話需要太刻意啦，因為佢再嚟嘅就係講緊嗰隻叫做貓咯。隻貓佢係幫你係恢復60點嘅領主體力啦。咁你建築物嗰度就佢上升15%，其實5分鐘，個時間上係短咗，但係佢幫助唔係特別大咯。咁所以你按照先後次序個重要性嚟攞咧，咁第一就獅子啦，咁第二就係隻牛啦，第三就隻豹啦，第四就係隻貓咯，係咯。因為你話體力重唔重要，其實都重要嘅。你免費可以殺多2次紅，咁你可以攞多2個叫做藍色嘅通用碎片，亦都係有數啊嘛。咁你寵物亦都係有分次序去攞嘅，睇個重要性咯。最緊要佢俾到你嘅資源對你幫助大，咁咪攞嗰樣嘢咯，就係咁簡單啫嘛。咁好啦，啲人問我會唔會採礦，咁你平時得撚閒冇嘢做，咁你都要揾晒藝噶嘛，咁你冇理由凍撚晒喺度啊。咁我都會做下嘅，係啦，得閒冇嘢做我都係真係講緊要揾嘢搞下嘅，咁我都會係咩嘅。咁亦都想同大家講下我而家有幾多材料咧。咁大家見得到我資源總量咧就係有20.08B 啦。其實呢20.08B 呢條數係好撚窒誇張噶。我諗
我係絕對夠升級到 TG10，唔係講笑。咁好啦，第二樣嘢就其他嘢重唔重要咧？都重要，因為去到後期 T11嘅嗰個部隊解鎖亦都係好關鍵啦。咁喺我嘅角度，好多免費嘢我亦都係立得到嘅，咁我梗係盡立啦，係咪先？咁好過就係你好多嘢你可以唔使俾錢嘅都攞到嘅，咁你梗係唔使俾錢都攞埋佢啦，係咪先？咁就好過你永遠都係要俾錢啊嘛。咁呢個遊戲佢最好嘅特點係咩咧？就係佢有啲嘢你係可以唔撚使俾錢。當你唔急嘅話，其實你係唔需要同佢快咯，只可以咁樣去講咯。佢嘅先後次序就係咁啦。咁亦都再講埋關於個科技嘅升級，佢係有幾緊要咧？咁因為我呢排我燒加速器，我諗應該燒咗大概有5000零個鐘到，我諗走唔甩噶啦，應該有5000。咁原先咧我就未解鎖嚟到呢一度啊嘛，我都係去到呢一度啫嘛。然之後一口氣咁樣升咧，咁其實大家見到升一格係講緊喐啲10日嘅，一格就燒我大概係240個加速器。咁大家亦都計得到數。我點解呢排會咁積極去攞加速器咧？因為我覺得科技呢一度你落後係可以追嘅，你有加速器咪解決到問題啦。但係你裝備嘅屬性咧，你冇錢真係追唔到嘛。你個底唔夠厚，你真係追唔撚到。所以我即係好多人都同我傾偈啦，就係話喂，你係好後起嘅，即係我都講嘅。啲人見得到我呢2個月嘅升級係升撚到，啲人係揾我傾偈。哇！你升得咁撚快嘅？其實我心諗唔係因為我升得快，而係講緊你學識咗點玩，你咪知道我個攻略原來咁撚樣升級嘅喎。咁我一路都講嘅，其實去到最尾生命值其實對於所有兵種係好緊要，同埋你嘅嗰個殺傷力亦都係啦。咁而家大家亦都可以望下我升一級要幾多日咧？就13 day 嘅，升個生命值 5.5% 啦。咁呢個有加速器咪車晒落去咯，係咪先？咁你加速器佢加呢個遊戲佢有個特點就係咩咧？你每日大概攞到加速器都攞到10幾個鐘嘅。咁呢啲免費嘢，咁你梗係攞嚟有活動嘅時間儲埋，咪一炮過燒咯，係咪先？咁呢樣嘢亦都係重要嘅，係啦。咁亦都你升級係要睇時間去做人啦，係有個技巧喺度啦。咁同埋就防禦力緊唔緊要咧？都緊要，去到你尾，你去到好尾段咧，其實你攻擊力、防禦力亦都係緊要嘅。因為好多人都好奇緊我屬性，咁其實我唔介意去開俾大家睇啦。我揾翻個數據出嚟先啦。咁我而家咧成條屬性拉咧就係咁樣啦。咁可以俾大家去參考下啦。咁你步兵你拉滿晒裝備級數咧，其實都係需要再鍛造到20級啊，將啲屬性拉滿佢。呢個係冇辦法，係一定要咁樣做，因為你唔咁樣做咧，麻撚煩難搞嘅。咁好啦，我而家個殺傷力亦都可以再靠科技拉到成1400流1400幾啦。甚至乎我係可以再升寶石去拉啦，寶石大家都知就係1級就5% 啦，但係佢去到11級之後就唔係5%，好似係4嘅啫，只不過咁你亦都計得到數，呢啲亦都係可以拉得到啦，因為你寶石升級佢係計你加嘅屬性係加殺傷力同埋生命值啊嘛，咁所以變咗我呢兩樣嘢亦都係會需要去追翻一個落後係會比較重要啦，咁同埋。其他兵種我之後都會拉滿級嘅，我諗就12月之內我就全部嘢都一定係滿得到級嘅，因為我盤算過就唔會有問題噶啦，已經，因為計到啲材料大概係幾多經驗值啦，咁你升到上去幾多，咁而家已經係熟撚到暈。其實我而家最擔心係唯一一樣嘢啫，就係佢嘅傳說裝備唔夠。因為呢樣嘢亦都係成為好多玩家嘅一個最大問題，最大嘅阻力就係屌我有秘銀啦，但係我唔夠傳說裝備熔鑄啊嘛！你一話一次過熔鑄幾件咁，我點用啊？係嘛？用條毛咩？咁我都冇咁撚多傳說裝備。咁你開裝備箱亦都係有技巧啦。咁你咪跟翻常規規格就82個開一次。或者180又好啦，咁你唔好一次過開晒，有陣時一次過開晒，屌你乜開得10件咁，
你有陣時你運滯真係唔出奇㗎，你100個先攞到1個㗎，甚至乎你有啲人係黑仔啲嘅200個先開到1個，好撚神奇嘅。所以我通常開都係逐浸嚟開咯，唔好手多開一次就開晒咯。咁好啦，知道自己屬性之後，好啦，好似你睇到我成份 report， 我擺到明個生命值唔夠做㗎嘛，咁所以我一定係拉咗生命值先嘅，係啦，生命值咪靠寶石啊同埋嗰個鍛造裝備咯。咁你鍛造裝備其實你係計得到數㗎嘛，係嘛？你鍛一格就加10%，咁大家亦都計得到數啦。咁其實我係件衫同埋隻手仲可以加多40% 嘅生命值嘅，咁即係1256啦。加完之後，咁呢啲係全部一個叫做數學嘅基數問題。你再升埋科技，你咪再計咯，5.5再加5.5，咁你計到數喎。原來我拉完之後大概可以拉到去1300喎，咁你1300血同你1210幾其實係好大分別㗎。尤其是咧開多20%，其實成條數係完全唔同晒嘅。咁大家見得到我啲裝備，即係啲人都講話你啲裝備升到好撚整齊咁，整齊係我作風文化嚟嘅。我唔係好撚中意啲裝備升撚到鳩一件升一件咁。喺我嘅角度，我唔係好接受呢一套玩法先啦。曾經自己唔識升啦，咁你識升之後咧，你就唔會亂咁嚟嘅。咁大家亦都見得到啦。咁我無啦啦我做乜鳩又要升隻步兵隻鞋咧？咁有啲人亦都會好奇問噶嘛。咁既然都係咯，咁咪個對手要追你屬性嘅，咁與其佢追嘅，你不如令撚到佢冚蓋啦。你唔好追啦，我全部拉滿級嘅，我費事你有咁撚多遐想啊。咁你有本事你咪好似我咁玩咯，係咪先？個禮拜全部 full set 嚟玩，你有本事咪嚟咯，係嘛？我唔介意。咁第一樣嘢就係講緊。我一路都強調㗎，玩個遊戲其實就好凸顯你一個玩家嘅個人素質啦。就唔好講嘢得罪人咧，就等於你入賭場賭錢嘅原理係一樣嘅啫。你得罪人咧，其實對你冇着數嘅，只會對你有害㗎嘛。咁亦都係有啲人比較低質，就好撚中意做一啲叫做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嘅撚樣啦。咁嗰啲人係一定會俾人教育嘅。咁呢個亦都係個社會嘅嗰個循環啦，係啦，呢個必然嘅嘢嚟啊嘛，係咪先？有句説話都真係叫做禍從口出啦，係永遠都呢句説話永遠都唔會過時嘅。即係我一路都講任何一個玩家，就算佢點樣都好啦，其實我哋係需要絕對100% 去尊重人哋啦。咁第二，大家入聯盟亦都係要好注意一樣嘢嘅，即係有句説話叫做咩咧？近朱者赤就近墨者黑啦。咁你撞撚到啲契弟撚樣，喂，心術不正嘅成班都係咁撚樣嘅，咁你好自然就會融入到佢哋噶嘛，係咪先？咁佢哋成班做賊嘅，咁搞下你又變撚咗賊未賊相嘅，即係呢個係一個叫做大家嘅互相影響嘅一個問題啦。相反啦，你喺啲高質聯盟咁人，即係大家都唔撚做啲偷雞摸狗嘢，大家傾開都係傾啲好撚有建設性嘅話題嘅，咁梗係唔一樣啦，係咪先？咁所以你雖然一個遊戲，但係你對你一個人影響亦都係真係好，係相對嚟講會比較大啲咯。咁大家亦都見得到我而家5隻英雄加埋就46.5啦。我計個數咁，我升完3隻大概18M 一隻，呢度都係54M 噶啦。咁呢54M 會幾時成型咧？你預大概12月到啦，係咯，12月樂觀的話就 KVK 完成到。唔樂觀嘅就要 KVK 之後啦，即係你12月大概遲嘅話，聖誕節嗰段時間就搞掂噶啦。因為我計好晒全部材料，升級大致上咁升啦，咁冇乜難度。最緊要係你自己個刻夠唔夠堅持咯。同埋我一路都講關於裝備鍛造啦，咁有啲人唔係好明，我亦都想同大家去舉個例子嚇。鍛造去到17級嘅頭咧，你 total 要燒幾多件英雄傳說裝備咧？就係8件嘅。咁你1級就咁，你去到18級就8件啦。咁你18上19級9件啦。咁你19上20就要10件啦。咁你計下數就係你鍛造係呢個 moment 喺我心目中係唔係最急嘅，反而我係要儲好啲英雄裝備再去啲傳說裝備再去熔鑄。因為我嚟緊熔鑄條數亦都係
大鑊嘅，因為我下個禮拜我嚟緊都要將馬林嗰粒裝備再熔鑄上去啦，跟住就有步兵嗰隻鞋咯。咁你亦都唔撚自在70幾級咁，你嘭嘭聲搞得埋佢，咁你完成咗佢就冇眼屎乾淨盲咯。咁你咪專心搞下一套裝備咯。咁你玩法上就係咁撚樣去玩嘅。咁即係有聽開節目都知啦，就點解升英雄裝備，其實大家真係只要個理解能力高啲，識數學題，識得計數，你就會知道點解要去升呢一紮嘅嘢啦。因為我發覺有好多人玩咗成半年都好啦，都係唔撚識㗎。因為我睇翻個時間個 data 咧，我都發覺呢個 game 原來我玩咗179日㗎啦，已經。咁179日都唔係問題，最緊要係你去到最尾，你識得醒覺，行翻條正常嘅路去升級，呢樣嘢係最緊要啦。咁就呢個亦都係涉及到一個叫做認知問題啦，同埋就好多嘢都係要靠個腦諗出嚟啦。好多嘢未必係一定要跟撚住大家條啲風點行，咪咁撚樣做咪得咯，係咪先？其實好多嘢係可以去變嘅，好多嘢都係有個細節位俾我哋去參考到啦，學到嘢啦。咁譬如話人哋三王國啊，或者你54嗰啲好似好出名嗰啲咧，其實你大家睇翻人哋打戰役咧，人哋唔係用一個固定思維去打嘅，人哋係用緊一個好領先嘅策略，自己試出嚟嘅方法嘅。即係人哋試得到，咁我相信我自己亦都可以去試啦。不過唔知得定唔得咁解啫。咁我試得到嘅，亦都會喺群組同大家分享嘅。YouTube 我就無謂咁撚樣公開嘅策略啦。咁所以就變咗所有嘢非好重要嘅嗰 part，我只會喺群組去討論啦。同埋尤其是就我嘅 YouTube channel 咧，就有一啲叫做同我唔撚妥嘅人喺度睇嘅，即係佢哋既又要想攞攻略，又要唔撚妥我嗰啲咧。咁我冇乜所謂嘅，係嘛？咁你識得同我講中文，我咪話你知咯。咁你中文都唔撚識，咁我話條毛俾你知咩？係咪先？唔好玩啦，係嘛？即係我唔係話要歧視佢哋，係佢哋啲文化好撚奇撚怪嘅。話俾佢知咁撚樣升級，佢哋又唔撚信嘅喎，好撚奇怪，好似佢覺得屌你咪點解條黑路我行咁啊？既然係咁撚樣你咪撚，即係嗰啲人係叫做你咪撚嚟聽咯，冇乜所謂嘅。因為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我主要係做俾香港人同埋一啲叫做海外嘅玩家，我哋一齊去研究啊嘛。因為我自己而家對呢個遊戲係英雄屬性同埋嗰個戰鬥報告，我係呢兩 part 係有個問題啫。其實其他嘢對於我嚟講都問題唔係好大噶啦。咁其實最緊要係你識玩咗，咪慢慢學識啲嘢咯，而唔係講緊你太過重主觀性嘅情況之下去做呢樣嘢啦。因為你最緊要係識得變通啦，同埋我一路都講嘅。步兵係最重要嘅兵種，係一定係要將佢啲屬性拉到滿。點解咧？你攻又係佢，防又係佢，咁你話佢重唔重要啫？係嘛？同埋佢損耗亦都會勁嘅，所以大家步兵呢一 part 係需要嘅部隊數量會需要多啲啦。咁呢個大家亦都係要切記啦。咁騎兵就損耗唔會好大嘅，同埋騎兵嘅數量唔需要太多啦。你封晒頂大概50幾60萬已經好夠做噶啦。反而你步兵真係個比重要擺成8，即係要過1M 部隊咯。咁你剩翻落嚟嘅就係講緊弓箭手啦。弓箭手損耗亦都勁。如果大家有打開皇城嘅話咧，你會見到咧，每次人哋嚟打你咧，你損耗嘅唔係步兵就係弓箭手嘅。大家可以睇翻啲 report 啦。就算佢哋嚟單幹你都好啦，你都係會損失步兵同埋弓箭手嘅，因為弓箭手佢防守能力好弱，同埋你步兵喺最前噶嘛，死士嚟啊嘛。咁你死士嘅話咧，一定係要將佢啲屬性拉到滿。尤其是你嘅嗰個生命值同埋你嘅嗰個防禦力都係要拉嘅。咁所以我哋時間有限，我哋只可以去做抉擇。我哋而家應該升邊一格，要集中火力升冧滿佢，只可以咁揀。因為你升1級就5.5% 啦，咁你10級咪55% 咯。咁你升1級同10級係兩個好大反差啊嘛。俾我嘅角度，我計到數講，我夠加速器，我一炮過搞撚晒你先。我自己會係一個咁嘅模式去升級咯，而唔係講緊好似人哋咁呢度升1級，嗰度升1級咪得咯。個情況就等於你有啲嘢你係需要 keep 住去做。當你做到某啲 time 嘅時間咧，你覺得
夠咗咪搞掂咯，係咪先？呢樣嘢係好緊要咯。同埋你最緊要係識得一樣嘢叫做平衡升級啦，同埋有個優先嘅優先咪拉滿咗步兵，再到弓箭手、騎兵咁樣咯。然之後再一個循環就再拉步兵，再到弓箭手，再到騎兵啦。咁次序上係咁樣，但係你拉嘅時間係大家亦都知道，你科技係好痛苦啦。你寵物洗練係一個叫做未知數 X， 我哋唔會知道結果嘅。要洗完，屌原來步兵加咗2.5%喎，咁你咪知道原來步兵加咗2.5咋咁。咁呢個咪就係一個叫做已知性同埋未知性嘅嗰個屬性問題咯。你升科技係硬，佢一定唔會失敗，實升到噶嘛，係咪先？啱唔啱啊？你唔會屌咁樣臨尾 show 出嚟升級失敗咁樣樣啊嘛，係咪先？咁最緊要係知道咗佢唔會失敗，升得到咁咪重點咯，係嘛？最重要係呢樣嘢，同埋你最緊要係拉到尾嗰 part 係辛苦嘅，一級求其都10日就大概240個加速器咯，係嘛？咁你有咪燒落去咯，係嘛？你有嘅話你值噶嘛？我一級就加5.5啦，係咪先？咁好啦，我3個兵種都升埋嘅時間，咪再搞其他嘢咯。咁你係要好識得分層，分咗個重要次序去搞啊。因為呢度你升嘅時間又係俾到免費加速器你唔使錢噶嘛。同埋甚至乎可能我哋平時掃貨啊，有啲嘢喂屌送幾百個鐘頭加速器，我唔係又啱用喎，咁我老闆都要噶，係咪先？咁啊呢個就係講緊你自己個鄰里關係，你自己諗有冇需要咯？呢樣嘢係你自己去定咯。如果你係講緊主力部隊，一定要搞科技嘅，你唔搞科技係好撚大鑊嘅。你裝備硬撚高級都好，你科技如果冇搞過嘅話咧，大撚鑊啦，你真係死咗半，因為科技佢加成係1級5.5，10級55嘅，係嘛？你雖然你話佢一條獨立嘅屬性，但係問題就係對手科技好領先咧，你係2下俾人打柴嘅。所以我點解呢排追科技追得咁急咧？急起直追咧，我即係啲人問我話：屌你呢排做乜鳩啊？咁即係嗰啲乜撚嘢士官活動啊、軍備競演呢拉撚到上第一名嘅啊，唔係我想拉嘅，我都唔希望我用咁撚多加速器嘅，係咪先？因為我係真係有呢一個嘅需求，呢個先至係一個最大問題。好多時候唔係我想搞㗎，係嘛？係我真係因應我屬性而定，我真係需要咁樣去做咯，係咯。咁同埋就呢個 game 而家係好，即係玩家退出嘅頻率亦都多啦。咁其實玩到尾，其實真係2個王國要復活咧，就真係要抉擇，將2個國家嘅2個王國嘅玩家聚埋一齊，然之後廢撚咗一個伺服器。唯一嘅玩法就係咁啦。你一個王國其實你有300個活躍玩家係好撚叻㗎啦，係咪先？即係呢個亦都係好少有咯。咁所以就真係要好好咁珍惜啲玩家，就係互相尊重先，同埋唔好做啲嘢烏里單刀嘢出嚟去影響到人哋。我唔相信有人係中意俾人打嚇，但係我亦都相信係有人好撚中意打人嘅。咁你問我自己呢個階段我想唔想打人咧？我想嘅，其實有陣時279都好撚悶嘅但係我係想打 KVK 多啲咯，因為我唔想打一啲叫做都唔係我對手，我打撚贏佢都唔乾脆，咁冇意思㗎。係咪先？你要打嘅就揀一啲喂600M、700M 嘅打，我唔介意嘅，係咪先？你600M唔代表你好撚勁，打咁咪知咯，係嘛？最緊要你係升級你嘅真實實力，唔係升你嘅虛擬實力咯。因為你升級亦都有分2 part 嘅，你真實同虛擬係差好撚遠嘅。我俾你練多50萬部隊，係啦，係上咗去個實力上好多啊。但係我升級多科技嗰度100萬實力咧。我嗰100萬實力嘅時間咧，我可能一個人去打一個黃金3、黃金4，佢都掛得，因為佢屬性唔得啊嘛。我見過有啲人哋一個人去打10幾，好似15萬部隊啊嘛，15萬7係最高峰啊嘛。佢一鳩就係打冧咗個炮台，佢屬性同我差唔多嘅啫。你諗下個屬性係幾緊要？即係啲人唔識玩嗰班就唔好講啦，係咪先？你識玩嗰班全撚部，去到我呢個階段嘅一定係啄住屬性啦。升撚咗我先8萬啫，係嘛？有加出嚟有燒啦，係咪先？有活動咪燒咯，係咪先？你額外獎賞唔係我哋想同你爭啊，即係好多人叫我讓個禮品俾佢。個問題就係我唔係想同大家搶，而係講緊第一，我真係有呢個需要升級啊嘛。第二，我科技真係落後啊嘛。第三，真係一個
競爭問題，我點解要讓俾你咧？你貴親咧，係嘛？又唔係同一個聯盟，又唔係特別熟嘅，咁我冇必要去做呢樣嘢啊嘛。相反，你勒撚着我個時間，我係爬撚翻你轉頭添。我係你100萬分啊，我150萬咯。咁做生意就要識得咩咧？以本傷人咯，係呢個係緊局㗎。我知道我有優勢，我仲唔撚同你冚啊？係咪先？我唔撚識就住你㗎，我唔需要就任何人㗎。一個活動咪開出嚟嘅，喂，所有玩家都有權參與㗎。啱唔啱啊？你冇話特定要將個獎品要讓俾邊個人㗎嘛？除非我出自我自己內心自願啊，都唔諗晒聲譽啦。話即係話啲相熟嘅，我唔介意讓俾你，係嘛？你同我嘅關係係點樣？大家心裏有數啦，係咪先？咁你有啲死對頭嘅，我見得到你啊咁撚勁啊，我一鳩咪超你咯，冇所謂㗎。你嗌我呢個階段，我一日燒100-200個錘仔，500個，其實我係冇乜所謂嘅。個問題就係我要升裝備個時間問題啫嘛。我嗰個人唔撚順超嘅，咪超你咯，冇乜問題㗎。我燒幾百個就好閒啦，你燒得完幾百個啫，唉撲街咯！呢排殺紅啲錘仔冇撚晒添。咁呢個咪就係一個兩者好大嘅反差咯。我哋燒資源，我哋係從來都唔會手軟嘅，話閒就閒。相反，你一啲唔係好重型課金嘅玩家，你同一個叫做喂好撚癲嘅鬥咧，其實你就真係你自己挖個窿搞撚掂你自己嘅啫。你係唔會有着數嘅，係咪先？你就睇一個聯盟對決，我單頭一個人我拉到1001萬分出嚟，對方先3700萬。咁我哋亦都係有策略去玩呢個活動啦。咁我亦都奉勸大家，真係你領先咁多，其實冇意思㗎。係咪佢追到翻47、48咁，你咪追咯，係咪先？唔係47、48咁，你咪追咯。有本事咪追咯，係嘛？咁我到時咪再加翻少少咯。我係要領先你啫嘛。即係有句説話叫做喂，我贏你個馬鼻都係贏啦，最緊要係贏到你啫嘛。同埋我知道你係弱啊嘛，係嘛？若果你係強嘅話，你唔會連續第6日俾我 MVP 啦，係咪先？咁呢個先至係一個重點問題啦，亦都可以睇得到對手係好弱啦，係咪先？咁同埋一路都講你個聯盟人多，你會有人數多都好啦，你冇一個好撚重型課金玩家，其實你唔着數嘅。你遇到我哋呢啲咁嘅對手，你都真係一般玩家咧，係俾我玩到。即係我哋係可以玩得到你借嘅，係嘛？我呢個禮拜買定下個禮拜嘢係嘛？備銀啊，要用150個喎，咪掃定150個備銀咯。你同我玩啊，係嘛？我要拉分，我係10000個方法去拉嘅，係咪先？再嚟加速器係嘛？我幾部分追分嘅啫，我唔使多嘅。我今日淨係咩？寶石、備銀，跟住加速器，我係3個部分去拉分嘅啫。跟住有鑽石、課金，我幾個部分拉分嘅啫，我唔使多嘅。我一拉咧就空撚步啊，係咯，咁所以變咗你呢啲活動亦都係流力咯，即係唔好燒你燒一啲大玩家資源冇問題嘅，你唔好燒到啲細玩家資源，因為細玩家咧其實佢哋資源有限嘅，通常所以我係行頭，我係帶頭嘅，我練到啲分翻嚟之後，我都同佢哋講完成基本嘢咪得咯，唔需要再追噶啦，留翻啲資源真係集中火力擺喺 KVK 嘅時候會更加之好咯，係咯，咁呢一集就嚟到呢一度啦，亦都希望分享到俾大家知道，其實聯盟對決亦都係有策略嘅，其實係有㗎，唔係冇㗎。即係你遇到個對手，哇，成班都唔撚課金嘅喎，咁好好玩啦，係咪先？咁你呢度我哋聯盟亦都係有啲人係好樂意好積極課金嘅，咁我亦都知道個問題所在。咁大家亦都係好團結，亦都好積極。我亦都好多謝大家咁信我，咁樣去玩一個活動啦。咁最緊要係大家玩任何嘢有攻略啫嘛，係咪先？咁成個重點就喺呢度啦。咁嚟緊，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咧，就直接入群組問咯，係咯。就影片留言，我一路都講嘅，我未必成日睇嘅，尤其是放假咧，唔喺部電腦面前都真係少睇，係咯。